觀眾大家好，歡迎咧嚟到列治文啊！呢一個咧就係溫哥華，號稱最似香港嘅地方啦。溫哥華咧雖然成日咧都俾人話係小香港啦，但係事實上咧其實溫哥華咧好多嘅地方咧都係西人比較多嘅，而真正咧真係比較似香港多香港人住嘅地方咧，其實就只有咧列治文呢一個地方，亦即係我而家身處嘅呢個地方。有香港人咧就咧整咗呢一張咧香港人眼中嘅列治文地圖啦。咁我咧就會喺呢張地圖裏邊咧揀4個地方，同大家咧一齊去睇一睇，影一影呢啲街道俾大家睇下。咁等大家睇下咧，到底呢4個地方係咪真係咁似香港？喂，師兄，你頭先拍嗰啲鏡頭啲畫面好穩定，你點樣可以拍到咁 smooth 㗎？因為我用咗我手上面呢一支 DJI 啱啱新推出嘅 DJI Osmo Mobile 8P 啊，同大家介紹翻今日影片嘅 sponsor DJI。DJI 佢哋咧就寄咗佢哋最新型號嘅 Mobile 8P 手機穩定器咧，就俾我今日呢條街拍片去用嘅。今日呢條片咧有咗呢個穩定器咧，相信我今日拍嘅畫面咧，大家都會睇得更加舒服啦。開始之前咧，就同大家介紹翻 Osmo Mobile 8P 升級咗嘅功能先啦。同上一代 Mobile 8比較嘅話咧，最唔同嘅地方就係中間加入咗呢一個無線遙控啊。有咗呢個 mon 仔之後咧，你去 set up 你嘅穩定器咧就方便得多啦，因為呢一個遙控裏邊咧，你係可以揾到所有關於呢一個穩定器嘅設定噶，咁就唔使好似 Mobile 8咁樣啦，下下都要連落手機咧先可以咧搞到裏面嘅 settings。最正嘅地方咧，當然係呢一個遙控咧係可以拆出嚟噶啦。咁呢個無線遙控咧最遠嘅接收距離咧係可以去到10米咁遠噶。遙控上面咧係可以實時取景啦。你可以用呢個蘑菇仔咧去控制呢個雲台啦，亦都可以透過呢個錄影掣咧去開始或者停止你嘅拍攝啦。同 DJI Mimo 手機一樣啦，你同樣咧係可以喺呢隻 mon 仔上面咧去框住你想要嘅嘢啦，然後咧你嘅手機咧就會透過佢下面嘅呢一個 AI 追蹤模組咧去幫你追蹤住你想拍攝嘅嘢嘅。好似而家咁啦，咁你見到呢個 mon 仔上面咧見到自己個樣啦，然後我撳一撳我自己啦。咁你就見到呢支 8P 咧，就隨即咧跟住咗我啦。咁我行到邊度咧，部機就影到邊度。而且咧都跟得好貼啊！你見到我行得好快咧，佢都係追得到噶。另一個更加正嘅位咧，就係你可以透過呢個遙控咧，去控制上面嘅呢支補光燈嘅顏色啦，同埋光度噶。相信咧呢一啲自動化啦，同埋無線控制嘅功能咧，對於你可能自己一個去旅行拍 vlog 啦，或者你可能純粹係去旅行自己想幫自己影相嘅，咁呢啲嘅功能咧，相信對你嚟講都係非常之有用啊。仲有嘅就係 NFC 功能啊。雖然呢個唔係一個新功能啦，但係我自己咧係覺得呢個功能好值得向大家介紹噶。咁呢個 NFC 功能有咩用咧？同大家解釋下啦。通常呢啲嘅穩定器咧，你要去用嘅時候咧，都係需要咧將佢同你嘅手機去做 pairing 嘅。因為如果你唔 pairing 嘅話咧，你部機上面所有嘅掣咧都係控制唔到部手機噶。而往往咧呢啲 pairing 嘅動作咧，會搞到人哋好燥底咧，因為你好多時候咧都會搜尋唔到你支穩定器啦，或者連唔到線啦。咁總之咧 pairing 咧總係會嘥你少少時間，好麻煩噶。咁但係依家咧有咗啲 NFC 嘅功能之後咧，你只需要咧攞你嘅手機拍一拍呢個位置，咁你嘅手機咧就會自動收到 request， 咁就問你係咪要連線。咁你撳連線之後咧，等翻可能10零20秒咧，佢就會自動咧幫你連咗線噶啦。咁就唔會再出現嗰種咧搜尋唔到而 pair 唔到嘅問題啦。呢個做法咧大大簡化咗嗰個 pairing 嘅步驟啦。咁對我哋用家嚟講咧係方便快捷咗好多。而第三個要睇嘅重點咧就係呢支穩定器，佢本身咧好細小嘅摺疊式機身設計啦。摺埋咗之後咧就大概咧只有1隻手掌咁大嘅啫。但係呢啲咁細嘅雲台咧，佢放大起上嚟咧係可以延展到去50cm 咁長啦。好似一支自拍棍咁樣。而底下咧亦都可以拉幾隻腳出嚟啦，變成一支3腳架咁樣自己企喺度噶。電量方面咧，充滿電嘅話可以連續用10個鐘，仲可以咧幫你嘅手機充電。所以呢一支 8P 嘅穩定器咧，可以話係一機走天涯啦。佢又係一支腳架，又係一支自拍棍，又係一支補光燈。基本上你攞住
呢一支8P 去拍片咧，其實已經係夠晒你用噶啦。基本上咧係唔需要再帶其他嘢。好啦，講下個價錢啦。嗱，呢一支8P 咧同8咧嗰個價錢差距唔係爭好遠嘅啫。Mobo 8嘅香港售價咧係賣緊649蚊，而呢一支新嘅8P咧香港嘅售價咧係賣緊979蚊嘅，即係相差咧大約係300零蚊。嗱，價錢唔係爭好遠啦，但係8P 就多咗呢個無線嘅芒仔遙控咧，你可以用啦。有 mon 嘅你可以直接去喺上面撳啲 settings， 方便好多啦。咁所以依家既然8P 係推出咗嘅話咧，我就會強烈建議大家就揀 Mobo 8P， 就唔好揀翻 Mobo 8啦。好啦，終於咧嚟到街拍嘅部分啦。今日咧我就會攞住呢個 Mobo 8P 啦，再加埋我上面嘅呢部 iPhone 17 Pro 咧，就周圍咧街拍一下啦，俾大家睇下咧列治文嘅街道嘅面貌啦。依家咧我就開呢張地圖出嚟，跟住呢張地圖咧周圍去睇一睇。第一個咧想帶大家睇嘅地方咧就係我身後面呢一個咧叫做 Richmond Centre 嘅地方啦。睇翻地圖嘅話咧，呢個地方咧係列治文嘅銅鑼灣嚟，即係最旺嘅區嚟嘅喎。咁我哋一齊咧睇下呢個位咧到底有幾旺啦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依家咧我係用緊 Mobo 8P 嘅穩定器拍攝嘅。好啦，你見到咧好旺場嘅呢度就同香港嘅銅鑼灣一樣啦，人流非常之多啦，同埋你見到啲鋪頭咧都係好多係大鋪嚟嘅。即係消費會比較高少少啦，咁同埋呢一個咧係一個屬於叫做西人嘅商場啦，咁所以咧呢度嘅受眾面係闊啲嘅，比較多元化啲啦。你會見到咧咩面孔都有㗎，西人啦、華人啦、印度人啦，都係會喺個商場度見得到㗎。咁我自己咧就幾中意呢個區嘅，咁所以咧我自己其實就係住喺Richmond Centre 附近嘅，因為我好中意呢個區咧，其實就係喺成個 Richmond 嘅市入邊嘅正中心啦，咁所以咧係可以話四通八達噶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 Richmond Centre 啦，就係我哋咧列治文嘅銅鑼灣。第二個咧想同大家介紹嘅地方咧就係叫做 Aberdeen Centre 啦，咁就係我身後咧呢一個叫時代坊嘅地方啦。睇翻地圖咧，呢個地方咧係列治文嘅灣仔嚟嘅。老實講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好似灣仔嘅。入去之前咧，俾大家睇下呢個成個摩個樣先。咁其實同香港啲商場都幾似啊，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商場嚟嘅。溫哥華呢邊咧就唔係咁多呢啲大商場嘅。Aberdeen Centre 咧可以話咧係唯一一個添啊，因為咁多層嘅商場咧，呢度其實真係唔係咁多啊。我哋一齊入去睇下，開個 wide angle 先。帶大家睇下個中庭位啦，呢個就係個中庭位啦，咁都幾大㗎。中間有個噴水池咁樣。我記得我第一次嚟呢個商場嘅時候咧，係好 surprise 㗎，因為我唔知道原來溫哥華有一個地方係可以有咁多香港人嘅。雖然今日人唔係好多啦，但係咧你可以留意下啲面孔咧，基本上咧全部都係香港人嚟嘅，唔係香港人都係華人啦。總之華人嘅比例係非常之高啦。我相信咧主要係因為呢度嘅鋪頭咧都係一啲華人嘅鋪頭為主啦，所以就好少西人咧會嚟呢個商場度行街。帶大家睇下咧，呢個叫 Omomo 嘅一個日本家品店啦，其實咧就有啲似吉之島嘅賣好多日本嘢啦，但係其實係香港人開嘅喎。今日唔算好多人啦，周圍望下啦，基本上一應俱全㗎啦。有啲日本文具嗰啲咧，其實一定係嚟呢度買㗎啦，冇咩第二啲地方係有得賣呢啲嘢啊。仲有啲日本廚具啊，你諗得到嘅嘢都有㗎嚇。咁呢度上面咧，一齊上去睇下。嚟到呢層咧，見到後面咧有個 cafe 仔啦，好似吉之島。吉之島咧，我記得都係有一間咧係專賣 crepe 嘅地方。我哋行近啲望下，價錢咧其實唔係好貴嘅，同香港差唔多價錢嘅啫，而且款式亦都好多啦。我自己都有陣時會翻嚟呢度食嘅。我知道咧，大家心裏邊咧一定會諗，喂，同香港嗰啲人流真係爭好遠喎，呢度嘅人係少好多。咁呢個係嘅，但係禮拜六日咧其實唔係咁少人嘅，可能因為今日閒日啫嚇。雖然咧我就話比較少西人行呢啲地方啦，但係唔係完全冇嘅。我知道即係我而家做間公司咧，西人公司嚟嘅，咁有啲西人係同我講話好中意Omomo嗰啲文具啊，中意咩次卡娃啊嗰啲公仔啊，我係完全估唔到嘅。咁佢哋就住好遠嘅，係大西北嚟嘅，咁佢哋要揸可能大概1-2個鐘車咧，先至出到嚟呢度。
但係咧就係因為得呢個位先有呢日本文具，所以佢哋就揸車出嚟就係特登買呢啲QT 嘅文具咯。所以係啦，Omomo係做得幾成功啊喺呢邊嚟講。好啊，咁啊再睇埋其他鋪頭啦。仲有啲賣衫嘅鋪頭咁啦，對面嗰排都係賣衫嘅，女裝為主啦。同大家睇下呢個位啦，咁呢個位咧就會比較多一啲可能大間啲嘅餐廳啦，有韓國嘢啦，都係韓國嘢啦嚇。咁呢邊咧有間茶樓嘅，咁上面都仲有另一間，咁上面嗰間比較受歡迎，呢度影唔到啦，咁就係一間好似叫釣魚台嘅茶樓啦。呢度有間日本嘢啦嚇，呢度咧入邊仲有少少嘢食㗎。依家咧睇咗呢兩個商場啦，其實呢兩個區域咧，除咗係灣仔同埋銅鑼灣嘅分別之外咧，另一個分別咧就係西人商場同埋華人商場嘅分別。呢一個咧就係正宗華人商場啦，因為華人商場咧先至會係喺個商場入邊係有餐廳嘅，而西人嘅商場咧，頭先個商場咧係唔會有咁大間餐廳，即係好似後面身後呢一種咁大間嘅餐廳咁，只會有 canteen嘅啫。咁呢個咧就係西方北美嘅文化啦嚇。通常啲鬼佬咧去商場咧就係買嘢 shopping 或者買 grocery 嘅啫，好少咧就會喺商場入邊咧即係食嘢嘅。通常咧都要揸去第二度啦，然後通常嗰啲餐廳都係獨立一嚿嘢啦，或者係喺一啲平地式嘅商場先會見到嘅，就唔會喺呢種咁高嘅商場嗰度會有噶啦。華人商場咧未睇完嘅，再睇多一個咧喺阿巴甸隔離嘅商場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阿巴甸 Square 啦。就咁望落去咧，你會即刻覺得咧呢度成個氣氛咧係唔同嘅。睇下呢度出面個景今日幾好陽光。呢度咧隔離咧就係 SkyTrain 站嚟嘅，即係我哋香港嘅地鐵站啦嚇。連住呢一個商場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呢度咧有間K 房啦。你見到咧呢度有啲賣衫嘅鋪頭啦。其實都係一啲網購衫擺落嚟賣嘅啫，但係個價會做得平啲咯。呢度有啲賣下啲首飾嘢啊，夾公仔嘅，又係賣衫嘅。呢間玩具鋪，呢間玩具鋪咧，你唔會喺另一個商場見到啊。呢一種鋪頭，仲有呢一間咧係一個 artist 自己開嘅一間賣自己啲作品嘅鋪頭。weekend 好多人，又係玩具鋪頭啦。呢個商場咧就好多鋪頭咧都係唔開嘅，我發現。呢間我未見過佢開嘅，我第一次見佢開嘅。賣一啲模型嘅鋪頭、健康產品嘅鋪頭、寵物嘢嘅鋪頭。呢邊都係冇開嘅。好啦，呢個商場咧都行得差唔多啦。大家見到啦，3個唔同嘅商場啦。呢個商場咧都係華人先會去嘅商場。裏邊都係啲華人鋪頭為主啦。而且咧呢度啲鋪頭咧比較細啲啦，冇隔離嗰啲咁大型啦。相信鋪租就會平啲啦。正正因為佢平啲咧，所以佢就即係佢開嘅鋪頭會比較多元化啲。啲嘢會平啲。你可能買個珍珠奶茶嘅呢度會平啲啦，又或者隔離個商場唔會揾到嘅一啲模型鋪頭，呢啲商場咧就會有嘅即係大家互補咁樣咯。第三個咧想帶大家行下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列治文嘅食街啊！睇翻個地圖咧，呢一個地方咧就係屬於香港人眼中嘅尖沙咀啊！點解似尖沙咀咧？睇翻呢度嘅鋪頭咧，都係以火鍋啦、雞煲啊、炭烤啊呢一啲食宵夜嘅鋪頭為主噶，亦都同尖沙咀一樣，有啲地方咧係俾你唱 K 啊，或者有啲酒吧咁樣噶。可能咧你會覺得，喂，呢度同尖沙咀好似唔係好似樣喎，點解啲餐廳咁疏嘅嚇？冇辦法，你唔能夠同香港比嘅，因為香港你去尖沙咀食嘢嘅話，你係搭地鐵噶嘛，係咪先？但係呢度就個個都揸車嘅話咧，佢一定係要預留有好多嘅位置係俾人泊車噶。咁所以變咗咧咁樣嘅關係咧，就好多餐廳就會隔得比較疏少少啦。咁但係疏少少咧就唔代表呢度嘅餐廳少嘅。沿住呢條路嘅呢條食街嘅餐廳咧，為數起碼最少有30-40間都有。咁所以溫哥華呢度咧係被稱為呢個北美嘅美食天堂噶。基本上咧你想食到嘅嘢咧，
呢度列治文咧都係有噶。嗱，其實呢個時間咧算係早咗嚟嘅，因為呢度咧係比較多夜生活啦。咁但係而家仲係天光嘅話咧，你就即係未必見得到嗰個面貌啦。咁啊，但係你唔好以為依家好似天光好早咁喎，其實已經6點半㗎啦。咁但係因為而家咧溫哥華咧成9點鐘先天黑嘅。咁啊，你唔等到9點鐘佢個天都唔黑嘅話，你係呢度冇嘢睇㗎，變咗係推遲咗啦呢度嘅夜生活。咁但係呢度嘅餐廳咧都開到成1-2點㗎，咁所以都一樣係越夜越旺嘅。溫哥華呢邊你要夜生活嘅話咧，呢邊係有嘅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列治文嘅尖沙咀啦。好啦，歡迎大家嚟到最後一個今日要睇嘅地方啦。咁就係 Steveton。嗱，好多香港人咧第一次睇到呢個名咧，都會將佢讀成為 Stevenson 嘅。咁啊，嗰個讀法咧係錯嘅。咁記住正確嘅讀法咧係 Steveton。嗱，睇翻地圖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列治文嘅西貢嚟嘅。咁啊，我非常之認同 Steveton 咧係好似西貢嘅。Steveton 咧同西貢一樣咧，都係沿住個海岸線發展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啊，呢度盛產好多海鮮啦，有好多食海鮮嘅鋪頭啦，都面向住海啦，有好多好靚嘅餐廳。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呢度咧就係 Steveton 嘅碼頭啦，見到咧佢係面向住海邊嘅。咁啊，同西貢一樣嘅，好似嘅。咁啊，有好多鋪頭咧，都係食海鮮啊，可能係一啲 fish and chips 啊，諸如此類啦。有啲 grill 啊。咁啊，係一個比較多白人嘅地方嚟嘅，係你見到沿途嗰啲面孔咧，都比較多係白人㗎。今日陽光非常之好啦，所以好多人都出嚟曬下太陽啊，吹下海風咁啊。咁啊幾正嘅呢個位。嗱，呢度咧有一個位咧，係特別似西貢嘅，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咁咧就係呢個碼頭啦，我哋一齊落去睇下。呢個碼頭咧，你見到泊咗好多捕魚嘅船喺度啦。咁啊，有啲船咧上面係寫住賣三文魚。咁啊，另外仲有蝦啦、魚子啦、魷魚啦。咁啊，同西貢一樣啦，都係啲船家咧會攞自己捉到翻嚟嘅魚獲咧喺呢度賣啦。嗱，你可能會話咧，西貢嗰啲海鮮唔係出面捉翻嚟嘅喎，咁呢啲係唔係呢？咁我都唔知嘅。不過咧，我見過有一檔咧賣海膽嘅鋪頭咧 po 自己咧捉海膽嘅一啲畫面咁，所以我相信咧嗰一檔咧就係真㗎。嗱，其實 Steveton 呢度最值得介紹嘅海鮮咧，應該係斑點蝦。嗱，每年嘅5月左右，溫哥華就最盛產斑點蝦嘅。嗱，斑點蝦嘅另一個名咧，其實就係牡丹蝦啦。咁我今日嚟咧，似乎都係太早啦。咁我見唔到有斑點蝦，咁啊淨係見到啲 side strip， 咁中文就叫做側紋蝦，咁就有啲好普通嘅蝦嚟嘅。不過我照樣都買少少翻屋企。其實斑點蝦有啲咩咁巴閉咧？純粹係因為佢係野生蝦啦。咁啊喺個海咧，呢度對出個海咧就出船咁樣捉翻嚟嘅。咁啊即係野生嘅海鮮就好似矜貴啲咁啦，矜貴過養殖蝦咁樣啦。咁啊食落老實講有咩分別咧？唔係好大分別嘅。我自己覺得啲肉質可能實少少啦，但係差唔多嘅啫。嗱，講大細嘅話咧，佢兩個 size 有大有細。細嗰啲咧其實就真係冇咩肉食㗎啦。如果你要食嘅話咧，就食大㗎啦。我自己覺得大起上嚟咧，可以大到成隻手掌咁長㗎。咁啊食飯方面咧，兩種食法啦，一係就白灼蝦啦。咁白灼嘅話咧，隻蝦會縮，咁縮完之後咧，啲蝦肉就少好多啦。如果你想食到啖啖肉嘅話咧，有啲人係會生食嘅。咁啊，佢哋亦都係標榜呢個野生嘅蝦係可以生食嘅。夠膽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一試嘅。咁總之咧，就係叫做本地一啲比較溫哥華盛產嘅特產啦。咁你如果有機會嚟呢度嘅話咧，我都推介你嚟試下嘅。Steveton 咧，其中一個同西貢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係有免費泊車嘅嚇。你見到我側邊呢一欄咧，就全部都係免費泊車嘅位嚟嘅。咁啊，免費3個鐘啦。咁呢樣嘢咧，喺香港就肯定唔會有啦。嗱，睇完呢4個地方咧，唔知大家覺得列治文似唔似香港咧？嗱，我自己咧就覺得好似嘅。如果咧你係新手香港人，啱啱嚟到溫哥華嘅話咧，我會建議咧你揀 Richmond 去住嘅，因為 Richmond 無論係食㗎啦、買㗎啦，其實都同香港咧十分之相似咁，所以你一定唔會住唔慣啦。咁但係有一樣要留意咧，就係建議你如果住喺 Richmond 嘅話咧，就需要買車嘅，因為如果你冇車嘅話咧，住喺 Richmond 咧都係好唔方便啦。嗱，雖然咧 Richmond 係有 SkyTrain 站嘅。咁呢度有5個 SkyTrain 站
啦，但係呢5個 SkyTrain 站咧，嗰個覆蓋面咧就唔似香港嘅地鐵咁多嘅，即係呢幅地圖上面咧有80%嘅位置咧，其實你搭 SkyTrain 咧都係去唔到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冇車嘅話咧，喺 Richmond 嗰個活動嘅範圍咧，可以話係十分之細啦。咁可能咧就會生活上面咧有啲唔方便啦。咁所以就算係買架平車都好，點都要有架車代下步噶。咁呢一點咧就係 Richmond 咧同香港有少少唔同嘅地方。好啦，科技部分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啊翻嚟講翻呢一支 Mobil 8P 啦，老老實實啦，呢支嘅 8P 咧價錢定位非常之平啦，970幾蚊，1000蚊都唔使，入手嘅門檻非常之低啦，價錢非常之親民噶。嗱，其實呢個 Mobil 8P 咧仲有出其餘2個套裝嘅，900幾蚊嗰個咧就係標準套裝啦，咁啊淨係得呢支嘢嘅啫。咁佢咧另外仲有一個 AI 模組嘅套裝啦，咁咧就係多咗側邊呢個 AI 嘅鏡頭啦。咁啊，售價咧就賣緊1199蚊噶。嗱，有咗呢個模組之後咧，咁你又有補光燈啦，亦都有 Active Tracking 啦。咁啊，再上一級仲有啲咩咧？仲有呢個全能套裝啦。全能套裝咧就係有晒呢度所有嘅嘢之餘咧，都會包埋我手上面呢一支嘅咪啊。咁就係 DJI Mic Mini 2啊。咁呢個全能套裝嘅價錢咧就賣緊1449嘅嚇，大概係爭300零蚊啦。嗱，老實講啦，如果你想拍片，然後你而家係冇咪嘅，我係強烈建議咧你買呢個全能套裝嘅，因為咧講真，我哋 content creator 咧，除咗你拍片要拍得清楚啦，你啲 shot 要夠 stable 之外咧，更加重要嘅咧係你收音收得清唔清楚啊！因為如果觀眾咧係聽唔清楚你講啲乜嘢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咧絕大部分嘅觀眾咧都唔會有耐性咧睇你嘅片，可能轉個頭咧就熄咗你條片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想你嘅觀眾睇你嘅片睇得舒服嘅話咧，我就強烈建議咧你係買呢個全能套裝嘅嚇，買埋呢支咪，因為咧呢支咪咧對你拍片嚟講咧可以講話係必備嘅裝備嚟噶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呢一個 DJI Osmo Mobile 8P 嘅評測咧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希望咧大家 enjoy 我今日呢條片咧介紹呢一個 Mobile 8P 啦。之餘咧，亦都同大家咧行咗呢個列治文一圈啦。咁啊，純粹咧係分享一下咧Neo 喺加拿大呢一邊咧嘅生活嘅啫。咁啊，同香港好唔同嘅，好老實講，都有好多嘢咧想同大家咧再分享多啲咁。咁啊之後咧，如果有更加多嘅時間咧，我會拍更加多嘅片啦，同大家再分享多啲加拿大呢邊嘅生活噶。嗱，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，請你幫我 like 咗呢條片啦，訂閱我呢個頻道啦，同埋打開佢通知功能。咁我下次再出新影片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得到啦。今日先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